哇！睇下我棵隨手扦插嘅開花啦，原本係由呢棵修剪出嚟嘅。舊年啊，咁佢呢棵咧都係開咗一朵花，呢棵咧係母本 Queen of Sweden 瑞典女王。咁佢亦都開咗一朵花，因為呢棵咧舊年係乾過嘅，即係舊年去旅行咗1個月咧，翻嚟咧呢棵就乾咗。咁而家咧係救翻生。嗱，呢棵咧就係種喺嗰個一加侖盤嗰度，就係當時修剪嘅時候係隨手扦插嘅啫。你睇下棵花反而仲粉紅，比原嚟嗰棵母本咧仲粉紅，真係好成功喎！其實扦插都唔係咁講究嘅，你修剪咗之後咧，就用佢嗰啲枝條隨手插都插生咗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一棵有一支新筍。嗱，佢隔離咧係有支新筍上咗嚟。呢支新筍，之前咧都唔知道佢係邊隻花，咁你要等佢開咗花之後一對比，你就知道佢係咩枝條扦插噶啦。即係呢個扦插成功咧，就說明呢個品種咧係生命力超強啦。二嚟咧就係即係平時你啲殘花修剪咗之後咧，你啲枝條咧就唔好掉咗佢咯，就扦插啦。咁我咧就隨手插嘅啫，未開花我都唔知佢係乜嘢嘅。咁而家開咗花之後咧，就真係有驚喜咯，真係諗唔到佢係 Queen of Sweden， 好開心。希望你扦插咧都有咁嘅驚喜啦〜